又中又中。你有冇開機啊？好未啊？開咗開咗。未啊？係立咁啊！哇！睇嘢。大聲可唔可以掟塊布俾我？大聲，地下。啊？報你嗰度咪有？我又係喎，犀利啊！咁都俾你及到。藍色啊，藍色啊！藍色啊！我好撚多喺度。一中，細隻㗎。係。唔使鬧啊！咁鬆啦，唔好鬧啊！冇咁鬆啦。唔好鬧啊！唔好鬧啊！直接鬥啊！咁細隻，飛上去。真係藍色喎係。藍色啊，係啊。藍色啊！哇！你哋咁術啊，好易中啊！哇！三隻我哋呢邊三隻好鬼勁啊！就係夠數啦。咁快？係啊，可以收工啦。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唔鬧啊！好細隻咋，好細隻咋。喺呢度，喺你側邊啊！得。等陣。自然識啊我。用翻日本仔啊，大聲。嚟個桶俾你。又中。自然識啊！哇！英姐你都有份啊！係啊，得一隻咋我死撚晒咯啲日本仔。我邊有錢買啊？做咩唔買喎？真係啊！阿大聲，係咪難聽過粗口啊？去過。拍咗，我唔知拍唔拍到佢嘅。上樓機。應該要鬧機啊！真係要？係咪真係咁大隻啊？冇跟啊！哇，好大隻啊！哇！冇咬鳩我啊！拍下佢先。哦。屙尿啊！係啊，屙尿。嚟，釣多兩隻，我擺喺度先，儲下先。要遞俾我睇出嚟。唔好望啊，細佬，成面都係㗎。係唔驚啊？望過嚟嗰度啊！誒有嘢攬。望到啲。哎呀！哇嚇鬼啊！粉紅色，即刻轉啦你哋。粉紅色。使唔使鬧機啊你？唔使我。好滯啦！乖啦！唔係啊，食正啊，唔使驚啊！唔好噴鳩我。係啊，換粉紅色啊！粉藍好似唔得喎，純粉啊！自己到我哋換晒咧，佢又換第二顏色落梗係啦，都話邊個中跟咩色㗎啦，梗係。原先又係講緊自然色，頭先真係食自然色㗎嘛。誒又中，換咗自然色啊！唔驚啊，即刻掉翻喺你隔離嘅啫，我都係。嚟啦！誒中你？哎呀，包嚟㗎。應該包嚟㗎。等我打撚死佢先，等我。你再拖，應該係包嚟。哎呀，哇好多口咯喎，好多口咯喎。喺度嘅。圓咕碌嗰隻。真物。跟住隻蝦。係啊，嗰隻啊，睇唔到。沉落去啊，可能好遠啊，驚啊！魷魚嚟啊，咁樣。沉落去，沉落去。喺你前面放落去。我都有。都有。呢隻嘛？係啊。哎呀，喂，真係我兩個嘅。我哋呢邊好似冇。係咯。俾咗咁多次機會你，咪咯。大隻啲咩？係啊。都好細隻啫喎。隻鬆㗎咋。係啊。佢真係遲咗一次甩隻大咧，就係俾個追害死嘅。
我冇所謂嘅。嗰隻係咪嚟㗎？有啊有啊有啊有嘢追。英姐英姐，有啊。大隻㗎。大隻咩？好似係喎，喂有嘢喎，有一隻跟住我喎，好似頭先。應該有點點㗎都。頭先有一隻跟住我㗎，拋去我嗰邊啦。嗱，你解隻黑。哎呦！影下佢先，唔好噴鳩我。綠色啊綠色啊，綠色得咪啊？有綠色。綠色啊，今次綠色啊真係。冇啊，拋咗兩嘢。冇啊？我要換啦。頭先有隻跟喎，調翻，中埋。咁浪啊！啊呢隻細隻嘅呢隻。我唔知喎，我望下先。啲人唔使呢隻。冇噴到。咦，那聲你個頭喺度，真係上次我嘅。哇！喂，我嚟，又有啊！係啊，又係佢。又係我，又係我。又玩你啱啱係啊，落地接啊，黐緊線㗎。收埋個仔嘛，要埋人哋個仔啊！笑下。耶！ Yeah！ 好細隻。哎呀，哇！水邊甩，太囂啦，欣姐你。就喺水邊甩。係啊，冇啦，冇啦，你重新拋過再釣過啦。你拋過啦你，死心啦，死心啦你。黐屎咗咯！誒有嘢攬我，有嘢攬我。誒中啦！哇！我到你啦，到你啦！知唔知啊，細佬？嚟啊！玩下先啦。誒玩下啦，玩下啦，玩下啦。過去啦！快啲啊，快啲啊！快啲啦！唉，翻嚟啦，俾你啊！聽下啲聲。放鬆得滯，我真係搞得好細隻。誒，我嗰隻嚟㗎。佢記唔記個名啊？中，哎呀，頂唔到肺。抌翻落去，抌翻落去，抌翻落去。抌咗啦。好多喎，呢度真係。係朝頭早咯。係朝頭早嗰浸咗真係。係啊，你哋好多落嚟。試下玩啦！你唔玩你點知道感覺咧？好玩㗎。乜都話撈，喺屋企見你打機又唔見你撈，甩咗啦！得咗啦。甩咗啦！哇！真係魷魚嚟㗎。中咗啊！卡多嚟㗎。大隻啊！洗流機。唔使做㗎，唔使做㗎，唔使做。粉紅色啊！我都係粉紅色啊！我都係。玩夠未啊？向上啊！勾向上啊！勾向上啊！係啊！呢度係有魷魚嘅。睇下先。哇！放杯放杯。哇！犀利嘅嘢啫。咩啊？犀利咯！一下大幾下細就得㗎啦。一下大，幾下細。幾下細。喺下邊彈下得㗎啦，唔使大動作㗎，大動作嚇死佢添啊！好女人啦，我哋應該得。英姐都係醜人㗎。英姐直頭係狗啊！英姐用咩？咦？但係兩條友靜靜機自己換咗咧。睇下呢條友又換藍色啊！哦，咁大。OK，細隻嘅。哦。放咗啦，係咯，要細隻。中，收，慢慢收。係啊。好嘢。慢
收啱㗎啦。老豆幫拖，老豆幫拖。鴨仔仲第一隻，第一隻，第一隻，哇！冇收啦，冇收啦，拉手。哇，好勁！係靚，哦，好嘢，好嘢！放開杯，冇收啦，開杯，開杯，開杯！放心。OK。犀利，犀利！有喐嘅係嘛？唔係喎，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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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喎！個個都唔中喎。阿哥啊，我擺翻個箱落去睇下。震氣。等係甩埋嚟同你。哇，終於中啦！大唔大條咧？有冇嘢跟咧？咩嚟㗎？哇，咩嚟㗎？搞錯啊，又中！喂，行開！食花生嚟，你食花生，我想啱食咩？唉，斬自己的上嚟算啦，唔理你。有冇痛啊？有冇痛啊？哇！頂你啊！哇，好過食花生。哇，好大條啊！哇！好撚彩！英英叫咗幾多隻啊？有冇數？六隻啊？唔止啊！隻張字，阿國多啫嘛。唔係啊，你多啊！你哋兩個多喎。阿國多我一隻咯，總之啊。唔止啊，已經有成廿幾隻咯喎。有廿幾隻咁多。係咯，你邊？有廿隻咯。嗱，小叔叔一隻。一定有。唔係兩三隻啦，好似小小叔。兩隻，我仔一隻，我哋得5隻，加埋葱。兩隻。即係一隻咯，上水。阿國頭先連中2隻。係啊，落地照啊，黐緊線。係咯，落地接2隻落去，佢多過我。你琴日講過話最好爆掉到腳痛，因為佢痛我唔得閒啊！仲痛咩？呢隻藥？喂，不如打斷埋佢腳啊！應該隻都仲多。我有隻仲勁啊，隻止痛藥，不過唔食啦，好撚傷胃嘅。片片剪成點啊10%進行中，啱入咗部電腦啫，我有啊。我見邊個中咪走埋去影咯。不過發現一路掉一路會拍票難嘅嘛。你買咗電腦俾你老婆嘅？咩啊？咩？未啊，未買啊，冇錢啊。去馬爾代夫就有錢，買部電腦俾你老婆冇錢。你咩啊？好似就嚟出新嘢啊嘛，好似話。出咗啦！出咗啦！哇，幾錢啊？你買碌波啊？買碌波啊？2萬零蚊啊！咪萬零蚊都 OK 嘅，你唔加其他嘢。細細隻。係啊 ，OK 啊。OK 啊。10隻啦，應該。好細隻。好多喎呢度。唔驚啊，就咁滴上嚟一條可以，要個桶得啦。喂，攬住咋，攞隻魷魚埋嚟先。跌啊！冇事冇事。細 size 嚟㗎。係咯，冇啲大隻啲嘅。呢度有啊，真係好耐啊呢隻，抽啊真係。我都好耐幾種啦，好細條嘅好似。哦，放生。哎呦，有冇中？咩晒先？哇！中啊！真係黐緊線嘅今日。嚟啦！嚟啦！單數要喎。OK，哦！唔好拍我！放生級，放生級嚟㗎，走啦！你攞上嚟先走到㗎。
想咬鳩喎佢想。好，咩唔好收啦，拉佢啦，你俾我。我哋支冰喎。大隻啲啲喎。哎呦！係中啦！哇又有啊！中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！中啊 ！BB 仔嚟㗎，唔好反抗嘅。包嚟㗎？唔係啊，都係嗰啲嚟嘅。哇，又係咁樣樣。喂，屌你啊！冇玩嘢啊！升㗎真係。啊！你陣間攬炒㗎咋？我釣到就。睇下相同啊！係啊！開你嗰度啊，擺喺你面前同你講。你個嘴向天去噴咗第一下，唔會再噴到㗎啦。係咪㗎？我陣間試下，我陣間試下，我陣間就試下。抌翻落去俾你繼續吸水啊！無限。嗱，學到嘢未啊？我哋陣間試下，我哋陣間就係啊。唔緊要，耶姐我隔離。我中幾鑊啊今日。咁你過嚟呢度，過嚟我呢度，過嚟我呢度。你過嚟我呢度啊？係啊，船頭危險啊，要安全啲。使唔使留機啊？大唔大隻？好似大隻。大隻喎，好似冇嘢話。石頭嚟㗎。哇，包包嚟㗎，嗰個10斤，10斤包包。我有啊，我有啊，我釣翻上嚟。向天，佢噴咗就冇事㗎啦。哇！呃人嘅。哇！上次阿肥仔都勁我咁樣，佢釣咗成4條。跟住我兩個 friend 都開，係晒啦6個。啲桶喺晒度。都唔使隻。係啊。都係細隻，我哋咁細隻，大隻啲，唔該。哎呦，冇！哇，又有啊！哇，你使唔使咁密啊？啲大隻啲係嘛？哇，大隻啲喎，使用撈機啊，都係單數。單數嘢，單數嘢，好細隻嘅，好細隻嘅，細隻㗎，好細隻啊！你細隻唔搞啦，細隻。你想搞佢就搞，唔搞就再搞。係啊。唔使大力嘅。哇，又有啊！有喎。哇，真係吹咗過嚟先，你一過嚟黐一黐你先。我要搶隻你嗰啲蝦嚟。長啊！呢隻係冇啊，呢隻。你攞有啊，有啊，攞啊！佢係衝埋嚟撥我隻蝦㗎。撥你隻蝦。咁百厭。哇！真係喎，唔係講笑喎。收啊，忍隻條線。你撳乜掣啊？撳咗啦，長拍而家費事煩，唔使啊。我又對住我，頂你個肺！喂！喂！差啲又唔使啊！對住你啊！我係粉紅，你唔係粉紅色啊？你唔係粉紅色啊？我純粉紅色啊！我係。係啊，換咗佢啦。我有，我哋有，我哋有，攞。再叫多謝啊！係。我俾個桶你，俾個桶你。行開啊我。俾個桶我。唔使，粉紅色，純粉紅色。轉咗。哇！換晒咁樣扎，叫多幾隻先啦。呢邊多。喂，英姐，撩多你兩隻粉紅色啊，英姐。到時俾翻你啊，到時。到時啊，我會買啊，我未買我都。我淘咗啦。係啊，換晒粉紅色啦，買點得買？純粉啊！哦，粉紅色。係啊，純粉啊，純粉紅粉。我都粉紅背嘅。係啊，好撚多而家。而家4隻。啊，今日破紀錄啊！我14隻啦。我冇數喎，我冇數喎。我係粉紅色啊！有。我淘翻100隻翻嚟先。都有，綠色我都有50隻喺度。
我唔撚你，嘢圖多啲我都啊！係換咗呢個色睇。冇時間，梗係啦，唔會呃你嘅。今日好玩啲咁樣。一個夠全家。因為呢邊蝦幾挨埋嗰度嗰個位。係，你睇下隻蝦唔喐啊，都唔會棘石㗎。佢咬到花晒，同我換一換先。唔使換啦。條絲花晒。條絲花晒。花晒咪換一條仔咪得。係啊，換條仔咯。啊，陣間揸住啲嘢先啦。嗱，溫咗上嚟唔好掉落地喎，千祈係啊。定住佢。你打橫線，你拉高佢高。你落地邊度係啦？你過去掹住條魚絲，掹佢上嚟。係啊。啱啊。企出啲。係啊。唔係，企出少少，你要望到佢先得㗎。你望到佢，你望唔到咪攬住隻船咯。做咩啊？嚟啊嚟啊！你一望住佢。我帶佢上嚟先。嚟啊！係啦，然後慢慢擺落個桶度。慢慢。再拉。再兩隻手，另一隻手。係啦係啦係啦。慢慢放落個桶度。唔好夾啊！佢黐住咗架船啊！係咪啊？黐住咗嗰度，你話喂，黐線啫嘛，叫佢。得啦。然後放落個桶度。嗱。呢隻唔噴喎，呢隻成面都係啊！俾唔到一個回憶佢。係啊！咁話喂，你幫我整個個仔先得㗎。仔係啊！企落地啊！拉開佢。先慢慢一隻。係啊！一手，另一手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離開架艇，唔好黐架艇咁埋。係啦，係啦，靚。攞啦，唔好再抌翻落去啊！係啊。另外要另一手，另一隻手。隻蝦仔。係啦。捉住，係啦。唔係你得。開杯俾佢先。OK。呢個完美啊！完美。果然係高手。抌邊度都中。係，滴佢上嚟啊！咁細隻。交俾你。放住喺度得㗎，跟住咁樣放喺度。又有。大隻啊！應該都係嗰啲嚟㗎。哇，頂咯！綠色醜靚喎，呢啲係。係啊。係咁攬喎。嗱多4、5隻，係啊，1、2隻啫。即係魷魚嚟喎，唔係扮嘢喎。哎呀！又有。你可能喺晒底度好似。飄到埋嚟先。係啊。係咁啄下。係啊，係咁啄下，又唔攬。我飄到你嗰個好厚。係嘅。我飄到呢個好厚啊！我腰好大力。我哋中咗可以俾阿細佬玩咯。真正嘅魷魚遊戲啊！誒有玩啦！冇收。即係㗎。大隻啲，哇！哎，哇！攬唔到，攞油細佬喺個攞油度。黐立嗰隻。大隻啲。大隻啲啊！啊！今次呢個潭嚟㗎，今次邊個中？好難洗嘅呢個。噴到邊度？潭前面咯。係啊，呢隻。點樣入去啊？嗰度潭。飛出去咯。落尾都要套嘢。係啊，今次呢潭今次咪噴墨啊！你行開啊！真係唔噴㗎。係啊。好似我啊，死咁耐都噴。你老闆望住我。
躺着也中槍。但係點樣噴入去呢個窿度先係最勁喎？向住嗰邊噶嘛，斜個口向上嘛佢。拋物線、香蕉球。佢嗰個壓力都幾大下喎，打得穿。打得穿咩？喺螺絲嗰度拉到入。怨氣好重啊！呢只。頭先細佬肯定係你啦，你話温順啲擺你入焗爐，跟住個嘢真係。依家又揾多篤下，向上邊。我反轉咗啊！你唔搞佢啦！浸一浸水有子彈噶啦，係啊，攞唔怕嘅。係啊。得唔得力啊？放落去。好多物啊！係啊好，多物啊！差唔多死啦已經。做咩？隨時隨地都有啊！擺入個冰箱度。今年最威水啊3隻跟住。一定有啊！哦，我試下包包，塞咗窿先，堵塞咗個窿先。數緊嚟，大聲！梗係冇啦，搞錯啊！數埋佢嘛。有40斤嘢，40斤。我啱啱再倒埋啲水，應該冇啦。隻針啊！你隻針啊！你隻大針啊！我嗰隻大隻啲嘅。靚女隻大隻啲嘅。喂，得數得啦，點數啊？2、4、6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。哇，20歲。係啊張相啦，張相數。 58、60。60啊！係啊，係咪？亂溝咁。好撚勁啊！我數數。英姐嗰隻大嘢。嚇？攞啊！我俾你攞。大一隻大嘢，你隻最大嘅應該。你有大獎？咦？你個袋咧？係獎，靚女，靚，好似有隻大嘢喎。睇下先。我要嗰隻，佢話佢要嗰隻包啊嘛。大師兄，我要佢隻包。你隻包包啊呢？隻睇下先。咁我隻俾阿邊個咯？佢話佢要包我要你嗰隻包啊。你咪要嗰隻咯？你咪要嗰隻咯？哎，俾多我你阿狗。師姐嘅，師姐嘅，跟住小叔叔嘅，小子叔叔啊，做咩大隻啲啊？呢隻。呢隻。跟住到我仔嘅，等陣。真係你睇頭先嗰隻都好大隻啊！啊！有冇影相啊？唔驚，我有拍片啦，我有拍片啦，我 send 埋俾你哋啊。係啊，靚女嘅呢隻，跟住英姐嘅，好撚多咁似我嘅，加少面分嚟等陣。我掉咗包包落去。你掉掉掉掉，咁樣翻到嚟睇好大隻，頭先跳線有少少。好細隻啊！係啊係啊，繼續，每每人人兩隻。哇！黐緊線嗰次，今次好撚勁啊！今次但係如果全部20 cm 樓上咁啊，今日冇人啊，係啊，不過冇啊，都係細隻，都差緊嘅。但係今日都算多咯，你係咪叫做？剩翻幾隻？每一隻數下先啦。 2、4、6、8、9，全靠你兩個啫。揾兩隻。咁啊？你哋兩個啦。每人兩隻有，咁啊？夠唔夠啊？仲伸得到你個雪櫃？我未必塞到。未塞到，我都 OK 嘅，我執下。你好得冇幾隻俾你。如果唔係濕死我飛嘅啫。咁細隻，我諗我要三隻。同埋呢另外燒嚟食。燒嚟食係啊，俾埋你阿妹嘛。我哋食得多，好撚滯嘅呢啲。好撚細。係啊，見撚都想嘔。屋企仲有成堆士桶喺度。攞冰球。係啊。攞士桶好過呢啲嘢，方便食啲，有細條啲啊嘛。係啊。